睇片之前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上集講到我哋喺今集嘅東茶屋街離開啊，未睇嘅就記得去睇翻上一集先啦。而家呢，就向住富山出發，去富山之前呢，就去咗高岡市先，因為高岡市係哆啦 A 夢漫畫家藤子 F 不二雄嘅故鄉啊。嗰度呢，有好多哆啦 A 夢嘅打卡景點，仲有原畫展示館，所以呢，就去富山之前順便睇下呢啲景點啦。首先第一個要去嘅地方呢，就係高岡童話之森公園，由東茶屋街揸過去童話之森公園只係需要45分鐘。呢個公園呢，係有免費停車場嘅，好啱自駕遊嘅人士呢過嚟噶。呢度最重要嘅景點呢，就係有哆啦 A 夢嘅空地啊。泊好架車一行到上去呢，就會見到佢哋幾個噶啦，包括哆啦 A 夢、大雄、靜香、胖虎、小夫同埋哆啦美，完全重現咗動漫入邊大雄佢哋嘅空地聚集嘅場景。見到呢一幕呢，就好似入咗哆啦 A 夢個世界咁樣啊！真係好似喺空地同佢哋玩啦。胖虎喺個3條水管隔籬呢，真係整得好真實。而家再每一個角色俾一個 close up 佢哋啦。呢個位係24/7都開放嘅，仲要唔使俾錢添。各位哆啦 A 夢迷呢，一定要嚟呢度啦。話到明故鄉啊，點止一個打卡景點呢？跟住呢，我哋就要去第二個哆啦 A 夢嘅打卡點，佢就係哆啦 A 夢散步道，喺 JR 高岡站嘅附近。泊低咗架車喺站前停車場，又係有30分鐘免費啊。之後呢，就落隧道行去西出口，一上去呢，就會見到噶啦。呢度係為咗紀念藤子 F 不二雄而設立嘅公共藝術空間，而且仲設有12個哆啦 A 夢同朋友嘅銅像。換言之，係每個角色呢都係有2款銅像啊。就等我帶大家睇晒12款銅像啦。頭先一開始呢係有塊石碑嘅，作者呢喺1994年7月呢就親自寫低感言。佢希望呢條散步道呢可以成為孩子們發揮夢想啦同想像力嘅地方。呢段說話呢成為咗呢條路嘅靈魂啊，展現咗佢對故鄉有深厚嘅感情。喺度影完相打完卡之後呢，就可以出發去第3個打卡點啦。佢就係哆啦 A 夢郵筒啦。而家落返隧道行返轉頭，向住高岡 JR 站嘅出口出發，大概3-4分鐘到。一上到去呢，行多幾十米呢就會見到噶啦。如果係搭 JR 嚟嘅話呢，就喺高岡站南口一出呢就會見到。佢係正式啟用嘅日本郵政紅色郵筒嚟噶。哆啦 A 夢主題嘅裝飾結合藝術同埋實用功能。郵筒上呢坐住笑臉迎人嘅哆啦 A 夢雕像。呢個設計唔止係觀光景點，都係象徵夢想同希望嘅傳遞。用呢個郵筒寄信件呢，可以喺信上面獲得特殊嘅紀念印章。唔使30分鐘呢，就去晒2個打卡景點之後呢，就出車離開啦。呢2個景點呢，係絕對夠時間用30分鐘搞掂嘅。之後就去藤子 F 不二雄嘅美術館啦，只係需要5分鐘車程。呢度都係有2個鐘免費嘅停車場噶。泊完車行上去2層樓梯呢，就會見到藝術館嘅門口噶啦。成人入場費呢，就要500 yen。由於入邊係乜都唔影得嘅，所以都係要睇完出返嚟先可以講入邊有啲咩睇嘅。啱啱就睇完高岡市藤子 F 不二雄 Art Gallery 啦。呢度隨意門呢，就係開始，入咗去呢，就唔影得噶啦。入邊呢，就有好多手稿嘅，有好多佢以前中學已經畫嘅嘢啊。其中就有妖怪島嘅全本手稿喺入邊，超值得去睇噶。除此之外呢，仲有講述佢唔同嘅大長篇作品，同埋一啲唔係哆啦 A 夢嘅作品，仲會有作者愛用物嘅物品啊。喺入邊睇咗成個鐘呢，就好似返咗細個睇漫畫咁啊。喺藝術館出邊呢，都有個漫畫嘅圖書館，但就禁止飲食。間鋪頭出面呢，仲有哆啦 A 夢電車嘅時間表資訊。星期3呢，就係休息日啊，其餘嘅日子呢，即係得10班車嘅啫。鋪頭都有嗰度先買到嘅原創限定商品啊，但係都係冇得影相嘅，所以哆啦 A 夢迷呢，就要自己嚟揀啦。除咗電車之外呢，我哋都去晒高岡市關於哆啦 A 夢嘅景點，跟住就向新湊海鮮市場出發，去食嗰朝見到好多嘅蟹啊！
喺藝術館揸車過去呢，只係需要20分鐘嘅啫。其實正常嘅話呢，應該係喺佢開門嘅時間去嘅，但我哋嘅行程唔允許啊，所以就喺佢臨閂門之前先去啦。先講咗臨閂門先去嘅好處，就係一定會有好多車位，完全唔需要擔心冇位泊車啊。個市場就唔係好大嘅啫，入到去呢就一眼望晒。除咗蟹之外呢，都仲有其他嘢賣下嘅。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呢，得返2檔賣蟹嘅呢，仲有開門，所以呢，就喺出邊望完第一間嘅價錢之後呢，就入去望埋第二間。睇完價錢呢，就決定幫襯第二間啦。除咗堂食之外呢，外賣呢同埋送貨都 OK 噶。對住呢間鋪呢，後邊呢就係一堆座位，可以即場喺度食嘅。老細知我哋唔識呢，仲好好人幫我哋揀蟹。佢就咁用手 feel 下邊隻重啲，就再俾我哋揀。呢一張呢，就係隻蟹嘅遺照啦。佢仲會有食法嘅介紹，仲要圖文並茂添。唔需要擔心唔識睇日文呢，搞到唔識食啊！咁事不宜遲呢，我哋都即刻開始啦。喺現場食呢，佢係會俾埋食蟹嘅工具我哋嘅。呢隻蟹呢，價值7000 yen，啲蟹肉呢係超級鮮甜嘅，而且佢啲蟹腳呢係好有肉汁嘅。佢唔係海水嗰隻鹹，係食到佢非常之新鮮啊！相信如果一早嚟食呢，會更加好。除此之外，嗰啲蟹膏都好好食，多到鋪滿晒成個殼啊！食落呢就唔會太張住個口，唔太漏嘅。而且隻蟹呢真係好大隻，我哋食完之後呢都覺得好飽好滿足啊！食飽之後呢就離開啦，繼續向下一個景點出發。其實我上網睇呢個市場對住呢個位呢有間餐廳嘅，不過我哋去到嘅時候呢就已經閂咗門，所以未必得咁少嘢食噶。我哋下一個目的地呢就係被稱為世界上最靚嘅 Starbucks 啊！佢就係富山環水公園入邊嘅 Starbucks 啦。由頭先個市場出發，揸車25分鐘呢就可以去到啦。咁當我哋逐步接近富山市嘅時候呢，就發現咗一片奇景啊！佢哋就係一大片嘅雪山山脈，當中最出名嘅就係立山。呢種景呢，係我去咗30個日本嘅縣呢都仲未見過嘅美景啊！可惜夾唔啱時間啦，如果唔係呢，我都好想去立山黑部。泊低咗架車之後呢，本身呢就諗住飲杯嘢嘅啫。間鋪呢當時呢就做緊 food pairing，咁就決定食埋啦。咁件 cake 呢就係呢個樣。另外呢，我哋仲嗌多咗個抹茶嘅蛋糕。對住呢個湖景，嘆杯啡咧，食件 cake 咧，真係幾享受噶。個 Oreo 朱古力蛋糕咧，應該係賣唔出啦，所以先做 food pairing。佢唔難食嘅，但係真係唔突出咯。至於個抹茶蛋糕咧，就出色好多啊！啲 cream 咧係好正嘅。坐得嘅時候啊，梗係打翻鋪 Pokemon Go 嘅道館先啦。如果有人有玩嘅咧，都可以留低你個 ID 俾我 at 噶。開始天黑嘅時候咧，就會着燈啦。咁樣睇條橋咧都幾靚。我哋食完之後呢，就行返上條橋咁望返落間 Starbucks 度。老實講一句呢，真係唔明點解呢被稱為世界上最靚嘅 Starbucks 啊！開始日落呢，就把握時間去酒店 check in 先。今次就住另一間連鎖嘅酒店 Hotel Life Max。咁我上網 book 呢，都係357蚊港紙1晚嘅。事不宜遲啊，嚟個 room tour 先啦。間房呢係205尺，一入門口嘅右邊呢就有位掛衫噶啦。間房係可以輕鬆開到2個大篋嘅。再行多2步呢，就有2張 double size 嘅大床。對住張床呢，就有張台，咁有個大電視同埋微波爐。微波爐下邊呢，就有個雪櫃。呢個廁所呢，都係正常細嘅廁所。基本洗頭水、沖涼液、護髮素呢，同埋洗手液都會提供噶。而且牙刷、鬚刨梳都唔使自己拎嘅。300幾蚊嚟講呢，真係物超所值噶啦。放低晒啲嘢，又係時候出去睇下有啲咩食啦。去到富山站對面呢，就見到間回轉壽司唔使排隊，就即刻彌補翻喺今集食唔到壽司嘅遺憾啦。呢間餐廳呢，都係用平板去嗌嘢食嘅，仲會有中文字提供添。雖然呢就係簡體中文，張台呢就唔算好大嘅啫，吧台嚟講呢都算係咁啦。首先就嗌咗絲魚三味同埋紅楚蟹三味。三味呢分別係火隻啦、普通同埋腩位。我覺得腩位嘅脂肪呢同中拖羅呢係有得揮嘅，食落嘅魚
油味呢係超香超濃郁，但又唔會令到你好滯。我哋係即刻 encore 多一碟啊！至於紅楚蟹呢，就可能我哋啱啱先食完成隻蟹嘅關係呢，感覺上呢就冇咁特別嘅，但啲肉呢都係好新鮮嘅。跟住就係富山縣特產嘅白蝦壽司啦，要790yen一嚿噶。佢有啲生薑同埋紫菜包住，食落呢就好普通嘅。啲蝦肉呢好似好梅咁，唔會彈牙。我就唔會用咁貴嘅價錢去食第二次啦。跟住我哋就嗌第二輪嘅嘢啦，叫啲未食嘅嘢。首先呢，就係嚟呢個墨魚啦，正正常常合格水準。之後呢，就嗌咗個三文魚三味，包括三文魚子啦、刺身同埋火隻。師傅呢，就提我哋火隻嘅呢，千祈唔好點豉油啊。火隻嗰嚿呢係好好食啊，燒到啲油脂勁香。三文魚子呢，就比較鹹，但都好過個白蝦嘅。最後呢，就嚟埋呢個貝三味，由上面掃落去呢，就係日本鳳螺啦、海螺同埋帆立貝。帆立貝呢，就正正常常冇乜特別，日本鳳螺呢，就超級出色，甜身爽口有口肉，所以呢，又直接 encore 啦。至於海螺呢，都係好食嘅，但呢，就比日本鳳螺比下去。呢個 menu 呢，就係期間限定嘅食品，我哋都食咗唔少噶啦。絲魚呢，係最出色嘅。最後呢，佢就用150yen嘅玉子壽司呢作結啊！我哋兩個人呢，總數呢就食咗10碟，6864 yen，合理嘅價錢唔算太貴啦。食完呢餐呢之後就返酒店休息，完咗我哋嘅富山之旅。呢個停車場都幾抵泊，夜晚5點開始泊到第二朝都係500 yen。第二日呢，就一早出車去下一個地方新穗高啦。想知我哋之後做咗啲咩呢？就要密切留意下一集啦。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 啦〜